我都非常之多謝理工大學嘅團隊啦。咁其實呢一個計劃咧，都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咧可以俾到更加詳細啦、更加多方面嘅一啲退休生活嘅資訊咧。我哋中心啦，同埋我哋嘅社區入邊嘅長者。咁其實經過咗呢個活動之後咧，長者佢哋都好同意咧，參加完之後，佢哋對於咧未來照顧規劃各方面嘅知識咧係提升咗，亦都令到佢哋咧即係激發佢哋一啲反思，佢哋可以將來嗰個晚期嘅規劃究竟係點樣去安排啊？係啦，點樣去做啊？咁佢哋有更加多嘅想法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活動咧係非常之好啦，亦都可以帶俾我哋中心咧有多啲嘅啟發喺我哋將來嘅時候咧譬如計劃啊，或者設計一啲樂齡服務嘅時候咧有更加多嘅一啲資料啊，或者方向去到做，因為理工大學團隊嘅導師咧都非常之細心啦，喺成個過程裏邊咧都提供咗好多方向啊，同埋好多好實用嘅資料俾我哋咧。咁對於將來我哋提供樂齡服務嘅時候咧，都有更加多嘅參考咯。咁所以我都非常之欣賞呢個服務計劃，希望日後有更多嘅機會咧，可以同理工大學嘅團隊繼續去合作啦。咁可以造福翻我哋社區嘅一啲長者啊，為佢哋將來嘅晚期生活啊，同埋福祉咧，令佢哋更加多嘅受惠咯。翻啲長者咧，佢話佢哋都有 share 咧，即係都要讚下你哋咧，裏邊嗰啲工作紙啦，同埋啲 detail 好 detail 好詳細，佢哋都有 share 佢哋啲朋友圈咯咁。咧佢哋都話咧嗰5樣嘢咧係冇去理咧，即係淨係諗錢啊、健康啊、旅行嘅，咁就令佢哋你哋咧令到佢咧諗到原來有呢個長期照護嗰樣嘢啦，同埋喺社會層面可以幫到做到啲咩？呢兩樣嘢咧係啟發到佢哋嘅諗法嘅，咁同埋佢哋都讚啲內容好豐富啦，咁但係咧佢睇完之後咧，佢又好似冇咗一個落實去做嗰件事咁樣，咁但係因為其實我哋教育組係淨係參加咗嗰3堂啦，咁跟住就做問卷啦，咁所以咧跟住之後咧，我哋都因為咁咧，順應咧都會有之後都會再搞一啲關於退休嘅工作坊，讓佢哋咧可以深化啲啦，咁我覺得就啲方面就可以令佢哋諗多咗，同埋都開始去原來咁大鑊㗎喎，原來你唔諗嗰5樣嘢，咁所以佢哋都積極咗喺金錢同埋健康嗰方面咯，咁係啦，咁所以咧佢哋話叫我同你哋講多謝你哋㗎咁樣。其實我個人咧就冇乜規劃嘅，即係我覺得煮到嚟就食啦，咁我都係呢啲人咯。咁但係參加咗呢個活動之後咧，我就而家開始有思考啦。因為點解咧？我吸收咗好多嘅資訊，即係有一啲嘢係我身邊嘅朋友或者係我自己都好適合嘅。咁例如有一個機構或者做啲殘疾人士嘅，咁我又有收到好多呢啲資訊啦，同埋有一啲嘢我從來都唔認識到嘅，咁我今次即係有好多都知道咯，即係啟發咗我有呢一個念頭啦。我初時咧喺中心個通訊咧見到有呢一個退休和未來照顧計劃嘅工作坊咧，咁我喺度諗緊，其實我有興趣嘅，但係我諗緊我退咗休成10年喎，仲計劃啲乜嘢？咁但係自從咧就上完第1堂嘅工作坊之後咧，咁聽到原來規劃咧都有5方面嘅範疇之後咧，同埋聽埋咧，因為當時有同學嘅分享，同我年紀咧，不過有啲咧80歲以上，有啲咧就剛剛退休嘅，仲放緊假，同埋我咧，我啲退咗休10年，我發覺原來咧唔同年齡嘅階層咧，佢哋對於退休都有唔同嘅睇法，同埋面對嘅問題，所以令到我真時有個即時嘅感覺，原來咧退休同埋個計劃咧呢個工作咧係一個好長遠嘅計劃嚟㗎，唔係話真係針對某一個年齡階層。講咧呢個課程咧就俾到好多充足嘅資料我哋退休人士啦，咁就可以規劃退休嗰個里程啦，咁咧同埋有如果呢個課程咧能夠喺未退休之前上咧，就會更加理想一啲。
其實樂齡生活規劃呢一個嘅所謂嘅工作坊啦，係會令到我好感受到咧，我哋呢個年紀特別係50+嘅人咧，係好需要係提早做一啲嘅所謂退休準備嘅。因為好多時我哋退休嘅時候係冇諗到之後會做啲乜嘢啦，所以呢個活動特別係強調喺50歲開始，我哋慢慢要規劃到我哋會點樣去接觸社會嘅重要性啦，同埋佢亦都有好多提示我哋咧去參加唔同嘅社區嘅活動啦，令到我哋接觸唔同嘅層面，等佢退休之後咧，好容易係明白到我哋嘅生活嚟緊會係啲咩方向。好多朋友好多時仲係因為佢嗰個準備係唔足啦，令到佢退休之後咧就有感到心理上面出咗好多問題。好多時我哋都會係留意到我哋生活上係譬如經濟啊、健康等等，心理亦都係一個極度需要我哋會關心同埋要注意嘅一環。所以呢個活動係令到我個人嚟講係非常之有得着得好多。以前我對於退休嗰個計劃咧，主要就係財務嗰方面咁參加完呢個計劃，我就會專注埋其他，譬如話建立多啲嘅人際網絡啊，關注多啲健康啊等等，咁就擴闊咗好多呢方面嘅一啲資訊。咁同埋我睇過有2個 video， 咁佢裏面有好多嘅 resources， 有啲中心啊，可以如果有啲咩問題就可以去問嘅，同埋有一啲電話啊等等咁我覺得嗰啲資訊幾好嘅係可以推廣俾一啲其他嘅老人家